現實中我哋今日試咗啦，三架車一齊落山，你哋覺得86有冇機會贏咧？冇啊！但係下樹係冇講錯嘅，坐落咧，如果你唔係劈啊，都真係幾舒服嘅，唔通好坐過 Benz？見到呢啲咧，好難取捨。你係唔好俾我，一架都冇揀，大佬。唉，都唔知點搞啊！真係。因為我入行應該係第一部定第二部試嘅跑車就係 FD 啊。何can say drift？ 咪講笑啦！竟然係個86，我假假地都係 Racing 第2號車手。由我嘅 GR86跳翻落嚟佢嘅元祖 AE86，感覺真係好唔同。頭文字 D 嘅電影版即係香港拍嗰套啊，我真係睇過無數次。其中一個對白，你冇得同我架 FC 鬥嘅。FC 大家記唔記得？今日咧，阿龍 Sir 就唔係星夜好做啦。見到我哋3架車啦，今日你變咗升咗級靚仔咗。係啊，今日做咗高橋良街啊，冇錯。頭文字 D 呢個主題，其實有冇人拍過咧？有啊，實有人拍過。實有人拍過嘅，係啊。不過我哋未啫。我哋未啫。其實3架車你哋之前已經試過晒啦。試過晒㗎啦。冇錯。咁頭文字 D 嚟講咧，有動畫啦、漫畫啦、電影啦，我3樣都睇過晒嘅。但係我就真係唔係 fans 嚟嘅。龍 Sir 係漫畫 fans 嚟嘅。係啊，漫畫 fans、動畫 fans，你已經煲過晒㗎啦嘛？係都算係啦。咁你咧？我淨係睇電影嘅啫喎。啊係咩？係啊，好渣佢。係啊，我係最次級嗰隻，咩都冇做過。仲可能做啟介。不過想問下大家個問題先，有冇覺得我哋今日唔同咗啲咧？有冇靚仔咗咧？唔係睇唔到啊？應該睇到啩？眼你觀眾應該都睇到啦，最近我哋一齊去咗配新眼鏡啊！重點係試下聽咗好耐，但係都係第一次用嘅德國 Rodenstock 鏡片。其實我哋而家出去驗眼配鏡片咧，大多數嘅製造商都係用緊同一套標準嘅眼球模型去計算我哋嘅度數嘅。但係身形都有高矮肥瘦啦，眼球又點會個個都一樣呢？所以配出嚟嘅準確度其實唔係好高嘅啫。Rodenstock 有一套專用嘅驗眼設備，可以準確咁量度到每個人嘅眼球數據，做翻一對完全 tailor-made 嘅鏡片。龍 Sir 配嘅呢一副 Rodenstock Big Exact 系列漸進鏡片就係最頂級嘅系列啦，完全根據佢嘅個人數值喺德國廠房訂造。佢戴咗之後話感覺同以前好唔同喎。最近我發覺我揸車睇嘢越嚟越朦，我心諗唔通我手車又快咗？不過後來發覺，原來係眼鏡唔夠清啊！我換咗呢一副 Rodenstock 眼鏡片之後咧，睇嘢清晒。唔單止係咁，最重要咧就係睇導航咧就一流啦。嗱，我以前睇導航嘅時候咧係要咁樣望，而家咧嗰個老花鏡嗰個清晰區闊咗，就咁睄就得啦。呢個對於夜晚黑睇導航咧係非常之有幫助嘅，而且佢個眼鏡係好清嘅，望落去咧真係唔多覺有眼鏡片咁樣啊！咁對於我哋拍攝啊、有閃燈啊、照明嘅時候咧，嗰個反光控制得好好。咁呢個咧，我覺得就相當之幫到手啦。Rodenstock 用佢呢套獨家嘅驗眼儀器咧，已經收集咗過百萬人嘅眼球數據啦。除咗可以揀佢嘅 Exact 系列訂做完全 tailor-made 嘅鏡片，亦都可以好似我同 Yamin 咁揀另一個價錢較為相宜嘅 Norm 系列。鏡片廠會用 AI 技術分析數據庫入邊過百萬嘅 data，再根據我哋嘅近視、散光等等，將翻一套最近似嘅數值。呢種做法嘅生物參數準確度咧，依然會比傳統做法高1倍以上嘅。我戴咗呢個 Rodenstock 嘅漸進鏡啦嚇，發生咗3件事嘅。第一件事就係我戴咗幾廿年眼鏡咧，居然用咗呢個眼鏡片之後咧，我係戴住副眼鏡去沖涼我都唔知嘅，直至到啲水滴咗落個鏡片我先知嘅，因為佢太清晰啦。雖然有2個唔同嘅功能，有近視同老花，但係我唔係好覺個分界線係好明顯嘅，以往就好明顯嘅。咁第二個就係因為我做有3個 mon 嘅，2個大一個細，咁個距離係介乎近嘅同中距離嘅。咁我以往就經常要，甚至乎乾脆除咗眼鏡，而家就我都要喐嘅，但係起碼我唔會好大幅度，因為佢個浪區太細啦。咁我所以瞄一瞄，解一解就搞掂啦。
咁我諗對我頸骨都可能有幫助。第三件事咧就係我戴咗呢個鏡片大概個零月之後咧，就即刻拎另外兩副眼鏡去配埋佢啦。呢副鏡片 Rodenstock 咧係唔係平嘅嘢嚟嘅？咁但係你戴咗之後咧，你就知道靚嘅嘢真係會傷人。阿老 Sir 成日都講㗎，為買平用，唔好淨係買平嘅。今次我深深體會到啦。至於我呢，雖然都有近視同埋散光，但好在未有老花，所以唔使用漸進鏡片住。我覺得用咗 Rodenstock 嘅 Norm 系列之後呢，最大嘅分別係夜晚揸車望住人哋嘅尾燈啦，同埋啲街燈，啲燈影都冇咁散嘅。一來視野會清晰咗啦，二來揸得耐隻眼都冇咁攰嘅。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試下呢兩款 Rodenstock 嘅鏡片呢，可以睇翻 description box 入面嘅介紹啊。呢架啟界嘅 FD 咧喺頭文字 D 裏邊咧，好似專撩交打嘅喎，即係好似挑戰過好多車嘅喎。阿樂啊，其實有冇上山賽㗎？有。頭文字 D 有上山賽㗎嘛 ？Fourth stage 入邊咧，佢入咗 Project D 之後咧 ，FD 就係負責上山嘅，專門負責上山嘅。肯定啱啦，大佬，你個 power 真係爭好遠啦，同86，始終都係相隔好多年。上山唔夠啟界快。但係架車條尾定咗喎。講真啦，如果純粹落山，唔係好似漫畫裏邊咁樣甩尾嘅話咧，如果係純 touring 落山呢架，一定唔夠嗰兩架 RX-7 快。我懷疑我後邊嗰個86用緊佢絕招熄燈，不過佢用錯咗，因為而家日頭。你要甩尾咧，只要你個油門控制得冇咁好咧，你就做到噶啦，就唔使好似阿木咁甩尾點啊？拉拉手掣，個尾掉一掉，咪就係咁咯，型咯。並唔係咁樣嘅。其實我懷疑拓海唔係中意甩尾，而係佢淨係揸呢架車。呢架車基本上就係隨時都好似跳住舞咁樣嘅，佢係好似想甩下擺下，咁但係佢又 in control 咁樣 咁 flat 住落山嘅，咁佢揸下咪變咗一個甩尾高手。喂，咁喺無論動畫漫畫入邊啦，佢哋講緊嘅就係86落山最快啊嘛，最勁啊！好似落山有冇輸過？誒當然係有輸過啦，有一次壞車咯，都算輸嘅。都算輸咯，係啊。當時佢輸咗之後咧，阿京一同佢講：你唔好解釋咩嘢，總之就係輸就輸。咁但係呢啲係漫畫情節嚟嘅啫嘛。現實中我哋今日試咗啦，三架車一齊落山，你哋覺得86有冇機會贏？冇啊！我覺得即係如果劇情嗰個設定咧，其實好多都好真實嘅。係。咁即係如果有一個人真係好似拓海咁叻咧，即係咁樣甩尾落山嘅話咧，咁真係可能佢贏都唔定。Rally 車手嚟嘅。即係如果我哋係 touring 咁揸咧，我覺得應該86係冇機會贏。冇乜機會咯。嗱，上山唔好講啦，上山我覺得輸硬嘅，得個百零分，根本踩唔起。另外嗰兩部 FC 已經快過去啦，明顯。咁 FD 更勁啊！呢啲上山嘅路段咧，而家用住個二波啦，個轉速都仲係3000零轉，我仲有一半未用嘅接近。所以如果真係 tune 得好好地，呢架車上山，再加上佢嘅引擎擠到咁厚，又細又輕，其實依架應該係主角。我哋亂講啊，得罪好多人啊！我都覺得86冇乜機會，但係佢落山嗰個樂趣咧，喺呢個層面上面，我覺得佢唔輸喎。係啊，係。三部車咧，好明顯86嗰個動態咧，比起 FC 冇咁癲癲地，亦都比起 FD 咧又冇咁正經喎。佢係攞到中間嘅線，係同你個人係 connect 到嘅，即係唔會過龍，亦都唔會太過文靜。所以我係覺得，如果你揸86係幾好玩嘅，喺呢啲山路。嗱，呢架真係好典型嘅尾轆車，就算你唔係好快嘅速度，個油門都可以控制到個車尾成日想喺度鬼鬼祟祟咁喐下喐下，嗰種感覺好強烈。呢部4AG機器帶俾我一種久違咗嘅揸車樂趣啊！我哋最近呢10幾20年咧，都俾啲先進嘅機器咧，到我哋習慣咗2-3千轉已經好好力。呢架係4000轉之下，你真係懷疑架車係咪有問題啊嚇？但係4000轉之後咧，哇，就兩個世界啦！我覺得仲有一樣嘢添嘅，就算揸得快，架86都係舒服啲。坐喺隔離嗰個定係我揸緊嗰個，我都覺得好似真係可以好自在、好 enjoy 嘅車咁樣。雖然話呢架 AE86係當年 Corolla 系列入邊嘅一架 sports car， 但係下樹係冇講錯嘅。坐落咧，如果你唔係平啊，都真係幾舒服嘅。
都好坐過 Benz？呢個可能同佢嗰個馬力輸出細有啲關係。嗯嗰兩架 RX-7咧，始終係有 turbo 啦，嗯，電子引擎啊，馬力又大咗一截啦。係啊，咁至於你話嘅 handling 咧，我都覺得係你睇過懸掛咧、底盤咧、86咧，簡單得嚟咧，佢可以令到人同嗰個車之間咧係有更加直接嘅互動溝通。呢個係個樂趣嘅來源嚟嘅。咁但係佢有 limitation 嘅，因為佢始終後邊個 life axle 重啊。係，即係如果條路係唔平嘅話，彈一彈上咗去落翻嚟嘅話咧，會出現好多突如其來嘅變化。咁呢個係比較難處理嘅。哦，走啦條尾。我都唔係第一次揸86噶咯喎，呢個好似 set 到好似一俾油就想甩咁。咁而 FC 同 FD 咧，當然係靚好多啦，無論個設計啊、物料啊、個懸掛當然靚好多啦。咁但係 FC 咧，佢仍然保留咗即係第一代啦，車尾嗰個超級動態啊，即係車尾好容易走出去啊。我頭先問你嗰個 DTSS 啊嘛係啊，即係個 steering 可以令到個尾個 toe angle 有少少改變咁樣。係啊係啊係。哇！我第一次揸啫嘛 FC，真係下一下，哇咁快嘅，跟住開始要收埋個動作啦，都係覺得好快。你咁樣落山咧，成個重量向前咧，我覺得佢好似比86更加會甩。哇！好唔習慣啊，轉得咁快。呢架車一個車頭我指入啲彎嘅動作啊，好鬼快，好似成日想我甩尾咁喎佢唔似係就咁車頭好快咁帶咗你入去，而係成個車體好似係幫緊你。喂，你甩唔甩啫？你甩唔甩啫？你甩唔甩啫？我哋揸過 SA 就知啊冇錯啦。 ，SA 俾油又甩，收油又甩。所以咧，你頭先講到話揸 FC 嗰個動態，令到你我都好緊張㗎，搞到出人意表噶嘛。係啊，咁你有機會真係要試下 SA，係啊，更加誇張。係啊，但係去到 FD 咧，可能佢都要爭取下啲一般嘅客戶。係啊，咁佢要將架車成個性格咧係保持喺嗰個方向嘅，係靈活嘅，係好操控嘅。但係將嗰啲咧好誇張嘅動作啊，嗰啲力量嘅輸出啊，各方面咧都盡量將佢平淡啲，係啊，淡係啊。RX-7嚟到 FD 呢代咧，各方面都係好refine 咗啦，好成熟啦。咁以前嗰啲粗糙嘅稜角咧，已經係磨到好圓，但係仍然係活潑嘅車尾，但仍然係願意出去嘅，但係就唔會話咧好誇張嗰隻。不過事實上嗰個年代係開始，你可以叫做理性化啲啦，啊，即係好多日本廠做嗰啲高性能車都係向呢個方向行，即係比較 all round 啲，適合多啲人揸。係啦，講嚟講去就係想賣多啲啦。係啦係啦，同埋我真係好中意 FD 咧嗰種好緊湊嘅感覺，有一種被包圍嘅溫暖，即係啲嘢啱啱好啊，波棍啦、手掣啦、軚盤啦。即係佢唔算坐得特別低嘅，但係你呢啲咁嘅佈局咧，係90年代初嘅產品。其實當其時嘅日本廠已經好成熟同埋好有諗法喺自己呢一方面。佢綜合嚟講咧，今日三架車，我覺得呢架係最快嘅。但係咧個刺激感咧就比唔上另外嗰兩架喎，因為另外嗰兩架咧一架係硬擔啦，個車尾係有啲生硬咁啊，佢跳起上嚟咧，如果路爛嘅話咧都要特別小心嘅。咁至於個 FC 咧，車尾嘅動態咧，仲係有啲誇張嘅。啊，嚟到呢架咧就已經係調整到非常之內斂㗎啦。最近有冇睇新聞啊？有個80歲嘅婆婆啊，哦，嚇，佢喺55歲嘅時候咧買咗架 FD，哦揸咗25年係啊係啊，嗱，老實講，如果當年買嘅 FC 咧，佢肯定咧就揸唔到25年啦，可能揸25個月佢已經換咗。咁啊啱喎。喂，其實三部車嗰個年代都可以話係啱啱好 A、B、C 三個 period 咁樣接住啦。咁架86呢部出產嗰個年份咧，我都仲係啱啱有手腳啫，仲喺我媽個肚入邊未出嚟嘅。咁差唔多40年㗎咯。係，跟住就到架 FC，其實就同架 NA 係差唔多年代嘅喎。係萬事得 MX-5，即係89年到啦。係咯，跟住又再隔多差不多10年就有呢架。92年就係。其實我哋揸呢三架車睇唔睇到嗰個發展嘅變化咧？最容易睇一樣嘢咧，就係睇個底盤啊、懸掛系統啦。A86咧，其實係即係 Corolla DX，亦都即係有一段時間嗰啲貨 van 尾膽，我哋早輪試嗰架 Light AC 個尾膽同一樣嘅。
鐵皮又相當之單薄㗎，成架車夾埋都唔加1000公斤嘅。係啊，即係你可想而知係80年代中期嘅產品咧，同後來咧就係爭天共地。咁所以可以話咧係日本汽車咧啱啱開始發奮圖強，想做啲好嘢，但係個能力有限咧，就做出嚟係咁樣。咁其後嘅 FCFD 你都見得到啦，即係完全唔同。當然佢呢個車嘅級數係唔一樣，即係個檔次係唔一樣嘅，唔一樣。但係你睇翻佢嗰個做工啦、個設計啦、物料啊，都係唔一樣。係咯，即係去到FCFD 已經開始有鋁合金啊，雙搖臂鋁合金啊，各樣嘢咁已經係進步咗好多啦。好似一個成個日本汽車業嘅縮影喺晒度。係啊，係啊。係咪？你睇到佢初中高，即係去到國際化嗰個階段。喂，咁啦，3部車3個人，量價又好，契價又好，邊個都好啦，你揀邊架先？我全部要晒。咁貪心啊，阿龍 Sir！見到呢啲咧，好難取捨。你係唔好俾我，一架都冇揀，大佬。唉，都唔知點搞啊，真係。但係我哋頭先見你揸嘅 FC 就好似最醒神啊，你揸得最開心咁喎。本身佢嗰個性能咧，好客觀地比較咧，佢係好強橫啲嘅，keep 得好原汁原味。未去到後邊將佢咧磨完啊、淡化，未有呢啲嘢。咁所以咧，我哋中意揸車嘅人咧，就應該係好欣賞呢一種。好有 character。係啦，去到後邊嗰啲咧就即係太過大眾化啦。我哋喺山路上面揸，最強烈嘅感覺就係呢一種嘅輕快感咧，從來只係會係一啲好細嘅 hatchback 1000幾百公斤嘅車咧，先至可以享受得到嘅。你想象唔到一個車體咁大嘅車喺大帽山裏邊咧，係可以輕快得咁交關啊！扭軚個車頭指向會快得咁交關。我啊，其實我就想要 FD 嘅。我對 FD 咧有一種難以言喻嘅情感啊！因為我入行應該係第一部定第二部試嘅跑車就係 FD 啊，我覺得好靚。再加上呢架係啟界王，哇，好似上身咁啊！即刻。但係我唔想要 sequential turbo 啦，我想要大 turbo，即係佢再野啲，我就好中意，即係佢底盤係承受到基本上。不過而家佢太過大眾化，咁就變咗好似浪費咗一身好嘅骨架咁啊！呢架車嗰個車頭嗰個重量出奇地輕嘅，即係冇一種有個特別重嘅物體一路壓住喺車頭。你揀800？我真係想揀翻800。咁得意 ？OK， 你又講下啦。點解我會買架 GR8？我覺得佢係而家新車入邊真係比較 raw 少少味道嘅 F1 車嚟嘅。再揾翻佢嘅祖宗啊，嗰種 raw 嘅味道就強好多啦。係。而佢俾到我感覺真係唔快喎。我唔係好中意大馬力車嘅啫嘛。但係你同佢玩，同佢去互動嗰個感覺係好強烈嘅。就比較適合我啦，我唔使追求大馬力嘅，107都 OK。不過其實點解我會買架 GR86咧？嗰陣時我中意佢其中一樣嘢就係，其實以而家新車嚟講，佢係算 raw 嘅，真係幾原始嘅 F1 車味道。但係當你揸翻 AE86嘅時候，你就發覺乜嘢先至叫做真正嘅 raw 啦。即係有時感覺嘅嘢好得意。我哋揸開一架車，唔覺得咩嘢。如果同場有幾架車，你揸完呢架揸呢架咧，你覺得咧就哇點解呢個比你咁重啊？呢架點解油門咁輕？係純粹係比較出嚟嘅。冇錯。咁所以咧，86好玩嘅地方咧就係佢夠輕啦，有翻咁上下馬力咧，佢唔係慢得好交關。但係咧，亦都未快到去危險嘅狀態。所以咧，你係好多機會俾你踩深油啊！喂，呢個就係刺激感嘅來源嚟嘅。係，即係佢轉數扯高，把聲大咗，你就覺得好玩咗。引擎又大，特別大聲。即係你明唔明？啲人啲右腳咧，你踩落去嗰下咧，其實你要突破好多安全嘅感，係啦，即係你譬如一啲道德嘅藩籬啊。安全感啊，係嗰個保護罩啊，呢個你要篤穿佢。有冇違規違法啊？超速，你好多嘢，砰一聲將個鎖鏈突破晒，仲踩到底。呢下嘢咧，雖然個車其實都好慢，但係好開心。都啱嘅，都啱嘅。去到凹凸路面咧，你見到後軸咧跳動係啲生牙，但係正正配合佢咁輕嘅車身、咁細嘅馬力咧，呢一種略嫌粗糙嘅感覺咧，你又可以同佢好好咁打交道啊，唔會嚇親你啦，你甚至乎咧係夠膽俾油啦。喂，臨尾咧，我有啲嘢送俾大家。我頭先發現咗啲嘢，咩㗎？有啲咩送俾人啊？佢真係有個豆腐喺度㗎？係啊，唔係啩？咁搞嘢？我頭先打開車未見到。哇，犀利啊！喂，
我頭先打開車未發現咧，哇！真係有佢真係冇得頂喺度喎。咁我哋一人整件先啦，好啊，冇散到啊原來，拓海原來係用呢啲嘅，蚊定精啊！呢個饅頭嚟嘅喎。係冇錯。好啦，咁差唔多啦。我哋首先多謝咗參加我哋 Rap 嘅會員嘅朋友仔啦，係啦，係啦，呢個名單嘅朋友多謝晒。係唔參加都冇所謂嘅，可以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我哋都想多啲 subscriber 嘅，快啲睇到我哋啲片啊嘛。嗯，仲有 Facebook、IG 啊，記得 follow、like 同 comment，係 comment like and share。送俾你。